你問我前面嗰條馬路影唔影響？今日去睇一個我幾期待嘅樓盤，就彩虹站嘅泰豐，都關注咗好耐。曾經係想換呢個盤嘅，只不過佢去到高層，佢嘅價真係有少浪，但係低層嗰啲價平嘅。anyway 啦，都係一句説話，先睇先。我本身都喺黃大仙區大嘅，所以對呢區真係好熟。你問我前面嗰條馬路影唔影響？乜影響嘅，但係玻璃應該幾好嘅，隔音做得好，咁問題唔係好大嘅啫。除非因少少車聲而瞓唔着嗰啲，就唔好諗呢個啦。而佢嘅距離行去地鐵站7分鐘到嘅，接受到嘅。咁我哋有個彩虹站出嚟啦，穿過坪石邨呢個商場，一路行過去咁就幾舒服嘅。屋邨商場都有啲銀行啊、食肆啊。同埋有一個好大嘅空地，周遭就係坪石邨啦。政府都有諗過重建嘅，唔知佢點樣規劃。見到啦，呢度好靚仔，我覺得佢外形同新鴻基嘅樓差唔多，佢有少少似天璽天嘅，都係空中會所，都係分 low 鬆同埋 high 鬆，只不過天璽天就有地鐵站上面，再加埋個後網。泰豐就要行一段距離啦，然後有條大馬路，優劣勢係喺度嘅，但係尺價真係有幾大嘅 difference。天璽天賣嘅價錢大概2萬，但泰豐嘅均尺大概係17000。周遭嘅環境就屋邨多啦，然後佢隔離有個三山國王廟，我查過個源頭都幾得意嘅。佢另外一邊就聖約索嘅學校，呢區讀書都 OK。後面就坪石邨操場，佢都係一座山景嚟嘅。後面向北嘅單位其實偏靜嘅，如果買兩房買嗰邊 OK 嘅。而呢一區其實另一個優勢就係佢近九龍灣同埋啟德。你可以租俾呢兩邊嘅上班一族咯，就行緊個馬路邊啦，嗰度就真係嘈嘅。就話車流量啦，你睇車嚟車往，每日都有咁多車上上落落嚟到啦。哇，好多人啊！突然間泰豐咁呢個物業就特別少少嘅，佢位於彩虹嘅古洞島啦，兩座提供807，現時就開咗現樓嘅示範單位俾大家睇，前後景都有開咗33樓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先坐 lift 去到平台，睇樓嘅人好多，感覺幾好嘅。而家就喺個平台度，呢個 view OK 喎，藝術館，然後上面就坪石嘅操場，一 B 咗，我幾靚，感覺上幾好嘅。3部電梯。住咗一層由5樓去到最高嘅42樓，開咗33樓成個 E 單位，哇好多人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睇咗先。入門有個長玄關，再入就一個長形嘅廳，直行到尾就係一個3合1嘅露台，用趟門嘅。呢邊就向翻北，行出去就望到一望無際嘅山景，同我想象中嘅景觀差唔多，真係。外面滿眼翠綠，靚嘅飛鵝山啦。我覺得呢個景觀係修復，隔離係2座啦，坪石邨在上面就另一個好處。而家係11點半，採光 OK 嘅。哇，好多人要揾日重新拍過。個廚房就 L 型嘅，幾靚。我哋簡單睇一睇咯，嗰啲用料我都接受到，正喎。佢中意新宿水龍頭，有做開家務嘅人知道幾重要。一個大雪櫃，入門有個玄關啦，呢個擺鞋櫃啦，個長廳啦，個 sofa 呢個飯廳位啦，浴室有窗嘅呢個 very good 啦。轉入嚟就係睡房，間隔夠晒方正，配埋落地玻璃窗，樓底都 OK 高。最主要下面真係靚嘅，好似成片森林。如果有咁嘅景 OK 啊，又平。真香啊！最後睇下個主人房，擺咗張床啦，基本上張床啦，然後就化妝台呢度擺衣櫃，又望出去景觀1樓。A 單位玄關入嚟長廳，再行前去。哇！呢個又係一嚿好壓定嘅屏風，3合1露台，景觀1流嘅。
再睇翻個廳，咁啊好多人。呢邊就玄關位，玄關可能有整一個鞋櫃咯。廚房就長形嘅，做咗一個曲形嘅台啦，靚仔嘅。然後就工人房啦，工人廁啦，有窗，一間房啦。浴室細睡房都好方正啦，落地玻璃窗，望出去景觀都係好嘅。主人房，哇！呢度有個角窗，視野會更加通透。不過再高啲先可以過到呢度。馬路車嚟車往。主人浴室就企嚟白色色調，最重要。呢個有窗真係靚好多。呢個喺單位個浴室有窗係差好多，真係空猛啲。成層睇完，成個感覺幾好嘅，只不過佢喺戶型設計度都幾多缺點。只要避開呢啲戶型，基本上都可以嘅。而且喺個平台度都聽唔到好大陣嘅車聲，所以買內容真係幾着數嘅。尤其有個咁靚嘅山景，你哋覺得呢？歡迎留言我知，我係路易小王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